咁啊，數唔數咗有幾多秒啊？數唔其到。實數唔到。我開頭點解成日？係啊，睇唔到兩個拳手啊，淨係睇到你。我都係啊，喺我心目中我都係，我淨係睇到你。係。咁啊我開頭點解講係幾多秒咧？因為咧，我覺得我哋呢啲做茄喱啡嘅應該咧都係俾人 cut 剩幾秒咁樣啦。雖然拍咗幾日咁樣，咁但係咧最後就好多畫面出現咗喎，就幾開心。有對白，好多對白喎。係啊，如果你認得嗰把聲咧，應該你聽到其實講嘅時候呢，佢係我把聲嚟嘅。咁咧拍嗰幾日其實咁啊，我長期你腳着長褲啦，其實我喺個褲腳嗰度咧係包咗個呢個接收器喺度嘅，咁有條線就喺度撚到上嚟我心口嗰度。咁咧其實我煲呔底下嗰度咧係有個咪喺度嘅，即係我講嘅嘢係收晒音咁樣嘅。咁我就問佢，其實我哋啲茄喱啡使乜收音啊咁樣？跟住佢就話唔係啊，導演話一定要收埋你把聲喎咁樣。咁佢話第時可能會用翻嘅，咁佢就真係用咗喎，真係幾好啊！我哋俾啲掌聲啊，導演先。